我今日嘅話，我就約咗一個男人上嚟，我要同佢有啲事要清算。我本身嘅話咧，清算啲乜嘢？本身諗住清算感情，仲有嘅話清算好多嘢。清算乜嘢啫？其實你哋咩關係嘅啫？情侶關係係咪啊？情侶又講唔上，但係嘅話佢而家爭咗我好多嘢啊！我本身嘅話，你借錢係咪？點止係銀紙嘅問題啊！我有咗佢嘅細蚊仔啊！家陣嘅話佢唔肯認數啊！你話咧？唔肯認數啊？梗係啦！我本身諗住你到底係咩關係啫？如果係咁樣，我哋嘅話係由細識到大噶，跟住嘅話就係點樣講啊？本身嘅話我哋係好朋友嚟嘅，兩家人咧就成日一齊聚會嘅，感情嘅話好到不得了噶啦。佢又有個仔啦，成16歲嘅，然後嘅話我又有個女嘅，成15歲咁大噶啦。嘅話諗住咧同佢係和平解決嘅，但係佢而家又唔願意解決，我先話約咗佢上嚟。嗱，反正你呢邊人又多，我又希望嘅話你可以幫我哋去協調一下。我家陣嘅話，反正係匿名嘅，其實我又唔怕醜嘅。嗱，我同佢本身咧都係有家庭嘅，但係呢個渣男啊，用花言巧語將我呃到手之後啊，成日會同我玩一啲即係嗰啲咁嘅別別地態嗰啲咁嘅遊戲噶。家陣我家陣俾佢搞到散晒啊！咁我而家又有咗佢嘅細路仔，但係佢又唔願意話去負責任，所以嘅話我今日我同佢講，我話要求佢連上嚟傾，因為嘅話我同佢傾過好幾次啦，佢將我嘅話刪咗我嗰啲咁嘅好友，然後又拉黑埋我電話，我冇計啊！我去佢做嘢嘅地方嗰度去等佢，佢先願意啊將我嘅電話放翻出嚟，唔拉黑我啊，先肯聽我電話。但係而家佢仲一直喺度逃避我同佢之間嘅事，我已經同佢講話我有咗啦。咁你而家想點樣啊，妹妹？其實我想問你嘅，你係想連上嚟同佢一齊傾係咪？係傾乜嘢？你想？係咁樣噶，你而家嘅話可唔可以幫我連佢上嚟啊？我怕佢一陣佢又縮沙啊，又着草啦。你睇下佢嘅話，佢有冇連？着草啊！即係你驚佢着草？你等等下，你幫我睇一下，睇下佢肯唔肯嘅話連上嚟先。匿名嗰個係咪？哦，係嘅。喂，你好啊，靚仔。喂，你好。係你好，靚仔。你你好。係嗱，今日咧你上邊個靚女約咗你上嚟嘅，你哋兩個到底係咩問題啊？咩問題啊？即係點樣講呢？呢啲大家都成年人，你話係冇？成年人就要搞埋一齊。你肯我願發生咗就係發生咗咯，係冇？咁你點解連我上嚟啦？咁你有乜嘢講？我已經同你講得好明白噶啦。你有咩你要講啊？講啊你。我啊。喂，你知唔知道啊？而家因為你啊，我同我老公啊離咗婚啊，我仲要啊乜嘢都攞唔到啊，我係淨身出戶噶，我家陣乜都冇晒啊，全部係拜你所賜噶。而家我有咗你嘅小朋友，你攞3000蚊過嚟打發我，你當我係乜嘢啊？你睇下我而家人一個人帶住個肚喺出邊租房住，你叫我點算啊？我搞成咁樣啊，都係你害噶。如果唔係你，一定嘅話要喺我屋企度搞我。你話咁樣搞刺激啊嘛？而且嘅話我唔理你嘅話，你就不斷發信息過嚟。我哋嘅事嘅話就唔會俾人發現啦，都係因為你啊，毀咗我成個人生啊，都俾你毀晒啦。阿哥哥啊，你點解要行到人哋屋企搞咧？咁樣，其實點樣講呢？咁你肯我願噶嘛，係冇？咁點解你要行到人哋屋企搞人哋咧？嗱，小娟姐姐，我去到佢屋企，佢唔肯，我可以搞到噶嘛，係嘛？你話係咪？大家成年人，即係你行到佢屋企搞佢，佢自己係肯嘅，佢願意嘅，係咪？嗱，我問你啊，我喺佢屋企，我可以搞到噶嘛？你話啦，你話係冇？講得好明白嘅呢啲嘢。仲有啱先講，我俾3000蚊，話3000蚊唔係錢嘛？你話係冇？3000蚊係錢嚟㗎，靚女。咁你想點蚊啊？3000蚊。30日，一日100蚊，你知唔知道出邊啲嘢而家幾貴啊？100蚊嘅話，夠你食幾耐啊？你係咪諗住我1個月之後啊，就咁瓜柴釘一蓋啊？咁你想我點蚊？我有家庭噶嘛，我個仔16歲啦，咁我冇可能離婚，你講先。咁你有家庭，你都有家庭，點解你兩個死要搞埋一齊啊？點解你兩個走去喺點解你話個男人行去你屋企搞嘢啊？你知道嘛？我同佢本身確實係有頭家嘅，然後我啱先我又同你講咗，我同佢嘅話咧，本身都算係好朋友嚟嘅，兩家人咪成日一齊聚會嘅。咁然後3年前佢嘅話就成日
即係我哋之間嘅話就成日佢會去發微信噶啦。然後後邊嘅話就有時候講笑啊嘛，你知道啦，飲食男女有時候傾下傾下，咁嘅話咪會傾到一啲成人嘅話題啦。咁點解你要傾呢啲嘢啊？哎呀，反正當時嘅話只不過係覺得過癮，我同咁你哋嘅話係冇偈仔傾噶。咁後邊有一次，就係我屋企嗰個咁嘅電閘嘅話就燒咗，然後嘅話我老公出差嘅時候，咁我個女女嘅話又去咗住宿舍啊嘛，咁屋企得翻我，咁我諗住話身邊都冇咩呢啲咁嘅嘢嘅話，我啲咁嘅電腦嗰啲嘢嘅話，我一個女人我又唔敢掂噶，我咪諗住話叫佢過嚟幫手啦。但係點知，當時嘅話我自己我又着咗條嗰啲咁嘅吊帶嘅睡衫，咁當時嘅話你又知道啦，烏燈黑火咁，然後本身啲氣氛又好曖昧嘅，咁然後。係咪天雷勾動地火嘅話，當時嘅話咪拉一齊啦，咁嘅話咪同佢一齊啦。咁，有一就有二。即係話你嘅意思，即係話當時真係就係整電閘，整到你哋兩個搞埋一齊嘅。係，因為當時係咪啊，哥哥？我好黑啊嘛，你肯唔肯認啊你？你唔使講啦。咁係咪啫？係咪啫？佢係你肯我願。嗱，仲有講，小燕姐姐嗰日佢叫我收電閘喎，咁明知佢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啊。佢仲着條吊帶喎。仲要係紅色喎，佢唔係唔知㗎。紅色就死啦，紅色咁猛，你都釘過啦，哥哥，你仲未釘過？佢仲你小燕姐你唔知啊？佢嗰堆木瓜又大喎，喺度揈嚟揈去，點頂得順啊？你話係冇？真死鹹濕閪嚟。我發覺，到而家我諗可能發現佢係故意勾緊我嘅嗰日嗰晚。我故意？喂，家陣嘅話，我係故意去勾你嘅，咁你嘅話，你要唔要記得啊？你當時嘅話你係點樣噶？呢啲咁嘅嘢嘅話係我逼你嘅話就可以噶，我單方面係可以。咁到底你哋邊個故意先噶？邊個勾邊個先噶？反正就算啦，佢嘅話肯定嘅話就係佢噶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當時嘅話，當時啊，佢仲邊個勾噶？我問你啊，邊個勾邊個先嘅？啫係冇？我發咩姣啊？大家開心一下就咪算咯。咁邊個勾邊個噶？你有冇戴套噶你？你冇戴，你仲好意思話我係自願嘅？喂，嗰次搞完你後，跟住就瞓到成隻屎豬咁，你話啦？咁邊個搞邊個先噶？咁肯定係佢篤先噶啦！我有乜可能嘅話，我自己嘅話嚟嘛？真係搞笑噶！如果當初啊，你當初嘅話，你唔係日日啊發嗰啲咁嘅微信啊去撩我，去氹我，俾你氹到心花怒放啊！你以為啊，有機會嘅話成去移入咩？喂，咁我篤你啊！你唔肯啊，我點篤你啊？你話係冇？喂，個窿喺呢度嘅話，你要篤嘅話唔通嘅話，我仲可以自己閂埋佢啊？我攞隻手揞住佢啊，定係攞啲膠布封住佢啊？離晒譜啊！你真係咁邊次你係唔係半推半就㗎？你話係冇？咁都係諗得開啫，係冇？你如果係冇諗得開嘅，你肯俾我篤嘛？你話係咪？個窿啊，我係要封住佢啊，定係攞啲咁嘅水泥封住佢啊？你都黐黐地嘅你吓，你呢個乜死渣男啊！哇，你真係嘅話反轉豬肚就係屎啊！你呢啲人啊，你而家咁都賴我係冇？你話你有咗啊？我都唔知係咪係我㗎。你講乜嘢啊你吓？喂，你當時啊，你記唔記得嗰晚係點㗎？你話我撩你，當時啊，確實嗰晚電閘係燒咗㗎。然後嘅話，咁你唔對我喐手喐腳啊？你係男人嚟㗎，你估我係男人嚟嘅咩？你力氣大過我咁多，你身形大我咁多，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呢啲篤嘅嘢先啊？喂，邊個都有鬼揞眼嘅時候，我認當時嘅話，我係唔應該咁樣去俾佢乜嘢。邊個都有話係咩鬼遮眼嘅時候㗎。但係你哋而家咁樣講我係乜嘢意思啊？咁佢做過嘅事，佢怕乜嘢型啊？佢係咪男人嚟㗎？我肯認啊，咁你要考，唔考咪冇事啦。唔考又冇事，咁而家出現咗問題係咪要解決㗎？神仙都有做錯事嘅時候啦，我都咁認啦，我又咁連上嚟，我係唔怕人哋講嘅，但係佢做過嘅話，佢憑乜嘢唔認啊？吓，佢認喎，佢依家認喎，個男嘅認過。咁啊，哥哥你咪認啊？我肯認啊！佢認喎，佢話你着條吊帶勾引佢喎，啷下我着啷下條吊帶就係勾引佢，你哋咁搞笑啊！你哋係做咩得綁架？我點得到好冇？一個校一個要，唉，好煩啊！下邊嗰個豬一嚟而家係攞3000蚊想打發我啊！佢係想點啊？等我3000蚊啊！吓，出面嗰啲 model 啊，着 bikini 啊，人哋着啲布料仲少過我啦，有啲人着一條線添㗎。唔通嘅話啊？你話你點解你哋嘅話又唔去報啲差佬嘅話去拉佢哋啊？人哋着 bikini 啊，唔係啊，靚女你有冇人哋嗰個高度身材啊？係啊，唔同你啊。身材只不過係另講，但係你哋唔可以話干涉人哋嘅着衣自由。我要着乜嘢同佢對我喐手喐腳係兩回事。哪怕我包到密密實實，好似你哋咁樣講嘅話，出邊啊人哋啲中東嘅女人，人哋淨係露隻眼嘅一樣。半夜上嚟叫我上嚟，邊個都知道你諗乜嘢啦，係冇？大家都幾十歲啦，咁多嘢都唔收，又咁你又係嘅，你個靚仔又係嘅，
係嘅，明知大家熟嘅，你躝上去做乜嘢啊？家你搞咁多做乜嘢噶？有自己嘅老婆唔死去搞人哋做乜嘢啊？家佢叫我上去啊嘛。姐人哋叫你食屎，你唔好食屎。人哋條棍仔有啲痕痕地咯，你都唔知嘅。你哋大家咁熟屋企停咗電啊，佢又冇然後電啦，半夜三更係冇？佢叫得我肯定上去㗎係嘛？人哋叫你上你就上嘅，咁我叫你走過嚟，你做咩唔走過嚟啊？三更半夜啊！你哋諗一下，我叫出邊嗰啲唔識嘅人啊，然後過去整啊！我一個有女人響企嘅話，我唔驚嘅咩？所以嘅話，我當時先話叫咗佢出去。點解叫佢啊？因為我同佢熟，大家咁多年朋友啦。咁屋企燒個電站，我肯定要叫個人過嚟整啦。咁多人唔叫，你又叫咗佢嘅，你冇親戚嘅，要叫人哋嘅，唔係啊，姐姐，周叫啲可以搞嘅男人嘅。佢係咁噶，阿叔，我有啲痕痕地啊。我冇講過呢啲說話，你哋嘅話唔好咁樣污蔑我啊！吓，喂，你哋嘅話都神神地噶，以為嘅話我專登嘅話唔通嘅話我整咗嗰個電閘燒咗啊！啊，嗰啲咁嘅保險絲跳咗啊，然後叫佢過嚟屌啊！你咪搞笑嘅你哋，我唔係佢咁做又唔敢認係嘛？然後嘅話而家嘅話係都要啊，避我啊！咁佢自己搞出嚟嘅大頭髮，我願意收尾。多謝呢個朋友。打50大板咯，講真，你夜晚會唔會走去揾個男人？你同佢講完呢啲咁嘅嘢，我揾佢上門，仲要着啲咁好嘅衫。佢啱啱話咩？嗰啲咩女人又着啲單條，搞人哋嗰啲健康性感啊！阿姐，你嗰啲叫勾引人啊，大佬。你哋係咪飲多咗啊？我喺自己屋企嘅話，我點解要着得咁拘謹啊？我喺屋企有男人上嚟㗎嘛？着晒件衫去啊！唔係你喺屋企唔着衫都冇人話你啊！我喺屋企仔啊，人哋都要涼爽啊，傻豬！哎呦！咁我問你啊，問你啊，姐姐，咁你人哋行過嚟，我啊，阿梁仔而家行入嚟啊，我都着晒冷衫啦，你死要着條吊帶，你咩意思啊？